任何一樣嘢，學棋又好，或者讀書又好，人生又好，俾啲目標自己，然之後咧就盡量咧，我點樣去執行到呢個目標，係點樣去行得順暢啲，去精彩啲。作為即係棋藝嘅資深嘅教者啦，跟住又有自己而家棋院啦。你過去見到我哋香港嘅學生，即係喺呢方面有冇啲咩可以即係都寄予佢哋？即係點樣？嗱，其實咁講話，唔好放棄啦，堅持嗰陣，經歷過頭先講過呢個，可能係一個即係停滯不前期或者係高原期，點樣可以再創下一個高峰？講好容易嘅，但係點樣真係可以執行到咧？或者你作為導師，有時帶佢出去比賽嘅時候，你有冇啲咩即係錦囊係點活用咧？令到個小朋友嘅戰意要提升翻咧？其實咧，第一樣嘢就係要俾啲目標俾自己，任何一樣嘢，學棋又好，或者讀書又好，人生又好，俾啲目標自己，然之後咧就盡量咧，我點樣去執行到呢個目標，係點樣去行得順暢啲，去精彩啲，而唔係話咧，我定咗，因為定咗個目標咧，就唔應該話我今日定呢個目標，聽日咧就定第二個，咁就變咗移動緊，好多人都會有移動目標呢個，有個移動，咁變咗個目標就唔係目標啦，得個變咗係叫做口號，係你啲行為啊各方面配合唔到。第二咧就係話，我哋學任何一樣嘢咧，除咗嗰樣嘢要叻之外咧，我哋要再睇佢背後嘅價值。例如話對嗰個成長，頭先我話，咦，我要堅持，我係咪真係為咗象棋咧？唔係，堅持係一種對嘢對事物嘅態度。就係訓練自己一啲技巧嚟嘅，係一啲生活技巧又好，或者人生一啲態度。其實背後呢樣嘢先係最重要，係因為你能夠去捉實到一樣嘅提升嘅節奏，你就可以用喺第二度。例如話我其中一個學生咁樣，佢咧就之前咧就係讀書咧，或者係叫做上堂啦，捉棋上堂嗰陣時咧係無心裝載嘅。咁咧有一次比賽，咁咧佢就包尾，咁佢就喊晒口咁樣同我講點解會點解跟我學棋都包尾啊？咁我就講啦，同場嘅冠軍同埋你都係同一班學生，都係喺一齊學習。點解佢可以攞冠軍？點解你唔攞？點解你？其實佢嗰刻有冇少少係即係我哋講得唔好聽嗰句，其實有將做得唔好嘅成績就委過於會唔會我喺呢度學藝唔好咧，教得我唔好咧？即係你作為老師都感受到佢有呢樣嘢。睇佢未必係咁樣嘅，唔係有咩意思？真係唔明，自己都有個迷惘。點解我會咁？點解咧？係咩問題咧？咁樣佢都係未必係將個責任去過落我度嘅。咁我都會正面同佢講話嗱，其實佢同你係大家一齊喺呢個環境度上堂啦。佢亦都唔係咩神秘秘嘅喎。佢點解攞到冠軍你攞唔到咧？就係因為佢想攞冠軍，你冇咯。你過往點解就冇咧？點解我話你冇咧？就係我睇唔到你對成績嘅渴求，係咪？你冇努力過。譬如話你而家可以點做咧？你不如你定下啲目標先啦。我想攞前8名，好啦。咁你如果你攞學界賽啊，學界賽其實容易嘅，攞前8名，學界嗰啲小朋友比賽。咁你定咗之後咧，你就俾心機去學習，上堂嗰時認真，然之後翻去練習，再加埋一段時間，我保證你攞。咁結果咧，佢真係做到嘅，係攞到，甚至乎咧接近好成績啦，接近前4。當然啦，最後因為佢起步得慢所以咧都叫做唔係喎，攞唔到前4，但係咧都已經係入到前8名。咁已經係達標，咁佢家長咧就係好多謝我啦，佢直情係同我鞠咗個躬。咁我話咧最重要咧就係唔單止喺個棋藝上面嘅成績，佢都話佢自己咧呢一排咧個學業成績都好咗。點解會有咩關係咧？因為佢願意為自己發力，所以咧就連帶住咧連埋成績都好咗。我話呢個都未係重點，重點就係佢對自己嘅付出。叫做有信心，將來佢遇到人生好多唔同嘅難題嗰陣時咧，佢都願意去嘗試去咬實牙關去克服，咁令到佢可以解決到佢將來嘅問題。我覺得呢個先係最重要。象棋嘅成績，甚至乎當前嘅學業成績都係好渺小。我聽你呢個都又係一個好好嘅勵志故事，即係個學員佢自己失敗咗，但係當然其實你話翻嚟，其實佢唔係去推卸責任或者諉過，但係佢起碼留意到呢個點佢做得唔好，咁跟住就喺呢個位冇停低落嚟，冇放棄，跟住又聽埋導師開解，咁啊揾出個原因，又再重新揾咗啲確立嘅方法，咁最後做出嚟其實好勵志。
係即係你話即係人生即係捉棋可能好短暫嘅啫。我相信一盤棋其實大家即係捉落嚟嘅時候，我相信應該都係半個鐘一個鐘頭嘅事嚇。但係其實裏邊係啊學界大人嗰啲6個鐘都有嘅。哦，有啲又要思考咁耐，即係思考時間可以再長啲。係就係咁，但係其實畢竟都係一個相對短暫嘅時間，但係佢學習到嘅嘢，似乎真係裏邊係好深厚、好豐富。係，其實你覺得咁耐以嚟，即係你尤其是由自己年青着迷呢樣嘢啦，跟而家又變成事業啦，又即係推動香港呢個棋藝發展啦。其實你覺得你同棋結下咗呢個不解緣啦。其實棋對你嘅影響，其實前邊你都分享過，即係將你人生嘅導向軌跡都拉向個水平。你點樣寄予你嚟緊，即係喺同棋之間嘅關係嘅溝通，或者行業嘅發展，你點睇咧？其實都而家唔單止喺個事業上面，我仲透過捉棋咧做好多唔同嘅社會服務。例如話咧，我去唔同嘅懲教院所嗰度啦，阿黃國興處長，懲教處處長，咁就揾咗我去做一個義務嘅象棋導師，喺呢個唔同嘅院所度做分享，同埋做呢個教佢哋捉棋，希望咧透過捉棋咧去改變到佢哋做一啲更新嘅工作咁。咁除咗呢個懲教嘅義務工作之外咧，我就亦都係共創明天嘅升級導師。共創明天咧係政務司司長牽頭嘅一個長遠嘅扶貧嘅計劃。咁我就係受邀請成為佢哋嘅升級導師咧，就係向全港嘅一啲小朋友去提供一啲棋藝課程，同埋將我嗰個故事分享俾你聽，希望透過呢一個分享去改變佢哋嘅。咁即係其實已經喺棋藝裏邊再升華一個層次，去到社會服務啊，冇錯，即係關心自己嘅社區，係啦。咁呢一樣嘢就其實同你一路推動後邊青年嘅發展都係好吻合嘅。係冇錯。OK。咁你如果我哋喺香港，其實你話始終頭先前邊講都係發展時間唔算好長。咁其實作為家長，我哋即係身邊嘅朋友好，或者其實係任何小朋友都可以去試。即係點樣可以去誘發佢哋對呢方面發生嘅興趣，而從而可以真係真係去到學習啊等等。你覺得你有冇啲點子可以提供下咧？即係我覺得呢樣嘢，既然呢個棋藝係咁好嘅，大家可以試下去推廣啦。係啦，係咁啊！第一樣嘢你肯定要踏出第一步去接觸呢一個運動先，接觸咗象棋先。咁然之後咧就係希望咧就令到自己提升啦，即係個目標咧要定係一個，我要提升棋藝喎。咁當然啦，就係要周圍嘅環境支持啦，包括可能屋企人嘅支持啦。例如話，都好喎，捉多兩盤棋啦。咁有陣時咧，家長一個鼓勵咧，其實咧都會好大幫助。如果譬如話唔好捉咁多啦，快啲去溫下書啊咁樣啊，或者係總之一捉棋就話佢，咁你整下反對就係。你當年父母反對你咁沉迷捉棋咧？我就有個先天優勢，因為我喺兒童長大，所以就自己可以主宰自己時間。冇錯，係啦，所以咧就冇呢一種嘅影響。OK，係啦，即係啱啱提到話父母身邊嘅支持都好緊要。我覺得你話每樣運動、每樣事業都好啦，如果你冇身邊再支持嘅話，個個都好似從你唱反調反對咧難嘅。所以你覺得呢個都對你以前嘅棋藝事業或者你而家都係有幫助係嘛？係冇錯，其實家長嘅取態係好重要。係啦，好多小棋王咧都係因為家長係好支持。支持咧唔係淨係帶嚟捉棋、帶嚟學棋咁簡單，仲要係骨子裏支持。譬如話平時練習啦，鼓勵佢多啲練習啦，一練習嗰陣時就讚揚佢啦，甚至乎比賽攞到獎之後咧，可能好多形式化嘅獎勵，例如話帶你食自助餐啊，攞到嗰啲個名次就同你去迪士尼啊，或者係你輸咗嘅時候做啲鼓勵啊，而唔係話喂咁渣㗎，你唔係成日走去學啊，成日咁樣，呢啲好大打擊嘅。冇錯，講有冇聽過啲家長會咁？有。咁你通常你會點同你嘅嗰個即係家長講咧？因為始終係佢係你嘅客戶。係冇錯，都要婉轉點講啊！點講？小朋友係需要多啲支持。當然有陣時咧，偶爾一啲刺激未必係唔好。OK。咁當然一定要拿捏啦，呢個要真係要拿捏。即係話若然有啲，我都會有啲有啲學生啦嚇，真係你點樣去正面當係冇用嗰陣時咧，偶爾咧就話喂係咪真係咁樣啊？真係會有少少係激勵，但係呢個真係要好拿捏，呢個就盡量唔好用。
係，但係當前面好多方法都唔得嗰陣時咧，我覺得特效藥咧偶爾食一粒咧係 OK 嘅。OK，但係如果下下都特效藥就唔啱。係個小朋友都始終係吃不消。OK，需要正面。咁其實又頭先講個家長好支持係絕對好幫助啦。但會唔會啲嘢支持過濃就係構成一種壓力，甚至乎係小朋友未係摸索到佢個對於捉棋嘅興趣啦，或者未咁深厚啦，但家長就倒逼要好緊張，因為我覺得即係點解我會好感興趣呢樣嘢？其實好多譬如我哋自己嘅唔同嘅領域裏邊啦，都會好鼓勵年青人去多啲去嘗試。但係會唔會有時係即係作為長輩啊，或者係即係出嚟社會好耐工作嘅，你當我哋係啲導師身份嘅話咧，即係同啲小朋友後輩講，咁啊變成一種壓力，佢哋好緊張，或者係可能係適得其反。呢個係一個好複雜嘅哲學問題。點解咁講咧？就係話好多時咧啲高手、頂尖高手啊，即係一部分啊，有啲係叫做自修出嚟嘅，有啲咧好多咧，大部分係上一代嘅熏陶底下，或者係熏陶啫。好彩唔係話逼都有嘅，有都係講得靚啲。因為點解咧？真係有啲係開頭唔中意，但係咧就由於屋企個熏陶或者係叫做父母逼，可能成為一個頂尖高手。我舉一個大家都耳熟能詳嘅例子，貝多芬。貝多芬係個細個咧，就係佢個爸爸去逼佢學琴，逼佢練琴。其實佢好唔中意音樂曾經，但係咧將來佢成長之後咧，成為一代音樂巨匠。咁其實係會有嘅。咁當時啦，有啲小朋友可能因為吃唔到苦啊，咁變咗咧佢就唔係好願意去嗰方面投放。咁家長嘅引導係一部分。當然啦，係咪個個適合行呢條路咧？呢個就未必係絕對。係因為有啲嘢亦都係逼得太緊，亦都唔好。所以呢個係你話究竟係對與錯啱唔啱咧？真係一時間都比較難説得清。係啦，亦都有啲人係我好多成功例子係因為咁樣逼出嚟成為咧嗰方面嘅專家。或者係有一方面好精彩嘅一面啦。咁有啲咧就係唔應該逼嘅。咁呢個就好視乎嗰個小朋友嗰個性格。同埋究竟佢個意願，呢個亦都好難講話究竟係誰是誰非。明白，完全感受得到你作為即係星級導師，即係棋院嘅院長，都好難去判斷清楚，即係個小朋友係即係受唔受呢一套啦嚇。即係咁可能個別有啲例子係有成功嘅例子，佢未迷惘未摸索到呢個門徑，但係就透過喺咁嘅過程當中，佢最後掌握到啦。但係我覺得咧，家長咧就起碼要俾佢多啲嘗試嘅機會。因為你唔知道邊一方面有天分啊，譬如話捉棋又可以試下，嗰方面又試下，然之後咧，從中咧你睇到佢究竟係邊一樣比較有興趣，比較願意去練習，咁我哋順勢而為咧係好重要。如果遇到學生佢最後話院長我都係唔報啦我遇到啲困惑，好悶，行到去可能好多種原因。通常你啲情況會點做咧？都應該都多啦，我相信即係遇到個瓶頸就可能佢突破唔到啦，佢就咁當然同佢講下究竟係咩原因啦，因為個個離開個原因都有唔同嘅。有啲人咧係長期冇成績就唔玩，有啲人咧就攞完個冠軍就走咗，都會有冇挑戰就走啦。或者佢要達到個目標，佢冇再更新佢個新嘅目標嗰陣時咧，佢覺得咦我已經夠啦喎，我想攞學界冠軍，真係攞到啦。一攞到之後就唔玩。因為佢話佢仲有其他項目啊，仲有其他方面需要探索，需要去磨練，可能或者將個重心擺落音樂咁樣亦都唔出奇。所以個個都唔同，要睇下要同嗰個學生建立咗個關係啊，亦都了解咗佢個背景，然之後再同佢講。好啊！講到呢度，其實我即係到呢刻我都非常即係簡單咁傾偈咧，都感受到即係你將即係棋藝變成一生嘅事業。雖然而家你都仲好年輕啦，咁啊仲有攞埋即係香港傑青啦，但係其實感覺得到你同嗰個棋即係棋藝啊，或者係棋盤咧，真係好深嘅緣分。咁所以繼續無論而家提升個社會責任啊，其他層次公益等等，都同棋藝
即係唔能夠分開咁樣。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人生又唔係淨係得一個 formula 啦，唔係得一個方程式。咁企雖然我之前我認識嘅朋友唔算好多，去到你咁嘅即係自己咁講，去到要大師級咧就真係冇得你一個我認識。咁但係就堅持堅定咁行呢條路咧，咁就做出即係呢一片嘅大嘅成績。咁所以啱啱我哋前面提過，無論個小朋友中間會唔會想放棄啊，家長點樣去鼓勵啊支持，可能都有機會會摸索到唔同嘅道路嘅。但我好開心都係今日有呢個緣分認識啊，即係同阿 Jack 講，亦之前認識你，再加埋今日同你傾到咁深入，關於喺奇藝以至係小朋友或者每個人嘅人生點樣去影響住咧，係呢一個咁樣嘅運動。咁所以我都好期待之後多啲有機會同你搞啦，甚至乎即係之後有機會可能再訪問下你都好啊，都好係啊，好唔該晒，今日多謝你時間，係 thank you。